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J。我哋今日咧要再讀點樣製作衣服。好，首先我哋去呢度，入去，然後去呢度，去呢度。唔好意思啊，小耳睇。得啦，好啱隨便睇。好，我哋去到呢度係咪？呢度乜都唔使理。好，我哋就撳呢度，呢度，再喺呢度，咁呢個加入去咧，呢度啊嘛。等陣，好，嚟到呢度，呢度唔犀利，咁呢個係，然之後呢度乜都唔犀利。呢度之前有個好似有個邀請咁樣嘅係咪？你喺度，我邀請就有呢個。我製作咗啲衫啦，你可以揾到啲衫。好，如果見到呢個就撳入去。好，呢度打晒片，就個呢個啦，見到免費嘅，我上傳呢度，我哋唔得㗎。得啦，喺呢度，跟住咧碌翻下邊，見到有呢個啱啱整完嘅衫噶啦，跟住喺呢度，屋企呢度，喺呢度，見到啱啱整完嘅衫，見到，好，我哋出埋英文版先，等陣。